好，各位會員大家好啊！又嚟到我哋5月份嘅會員大會啦，咁啊，而家我哋正式開始咯喎。係咯，唔覺又5月啦，好快又過咗一半啦。我哋2025年，好，我哋睇下呢次5月份嘅會員大會，我哋有啲咩特別嘅信息可以帶到俾我哋嘅會員。好啦，咁我哋而家，咦，我見到咧，高生，我哋第一個版面咧已經有個 logo 喺度咯喎。係啦，呢個 logo 咧就係我哋30週年嘅設計嘅。咁我之前上一期我都有同大家講過啦。咁我哋為咗慶祝我哋康寧社30週年，咁我哋都整咗一個設計嘅比賽啦。咁而家咧呢個咧就正式嘅官方版啦。咁我有時大家喺我哋啲宣傳版上面見到咧，都會有一個簡單啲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就為咗將個作品更好嘅呈現咧，咁我哋整個正式版俾大家望一望啦。係啦，所以都可以俾大家見到我哋嘅文字啦。歲月悠悠學無涯，下一句係咩？高生？心懷夢想再啟航，樂享今秋好時光。係啦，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嘅會員好似我哋呢3句說話咁啦，可以繼續學習，跟住可以學到嘅嘢可以出去繼續去玩，可以享受佢哋嘅好好嘅時光啦。係啦，好，我哋入正題啦，講咗事不宜遲，係啦。咁我哋咧就講翻啦，又老生常談啦，又係啲會員續會入會嘅事項啦。係因為冇辦法啦，因為始終我哋都雖然係5月咁，但係都仲有好多新會員入會嘅時候咧，佢哋會嚟到有陣時同我哋講，唔清楚我哋入會要帶啲咩，所以第一次嚟可能做唔到佢哋嗰個入會手續啦。係啦，咁續會就相對簡單啲，因為我哋3月開始做緊續會，咁續會就冇乜嘢要帶㗎啦。咁你可以本人啦，咁你帶埋，你有張舊證就帶埋張舊證俾我哋。咁其實我哋想收翻張舊證嘅原因咧，係你續會嘅時候，我哋會重新做一張新證俾你。但係如果我哋唔收走你張舊證咧，有陣時你可能你去報名嘅時候，你撈亂咗，人哋見到你張證過期就以為你未續我哋康寧會，所以喺個活動上面就未必俾到個折頭你啦。咁所以可能會令到你哋報名啊或者各樣都會有延遲啦。係啦，咁普通會員照舊都係20蚊嘅。咁如果你持有有效嘅工聯卡，即係工會所屬工會嘅有效會員證咧，咁我哋嘅年費就係15蚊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續會嘅安排，係啦。係啦，咁入會咧，咁我都要同大家再三咁強調，因為我哋都試過好多新入會嘅會員咧，喺度反覆強調啊，冇人通知過我哋要帶相啊，或者係要準備個相片啊，或者係近照啊。又不斷強調點解唔用電子相啊？嗱，我哋要再三強調，如果大家幫我哋推薦新會員嘅時候咧，麻煩都要提一提佢哋，無論幾時咧，都係要一張彩色嘅近照，因為咧有時我哋都收到一啲信息就話啊，佢哋啲朋友就同佢講啊，即場影張相就得噶咯，係啦，咁其實唔係嘅，新入會咧，我哋依舊要攜帶一張彩色嘅實體相。係啦，仲要係近照吓，係實體相嘅近照，係啦。咁因為我哋都知道，可能大家收藏咗好多陳年嘅舊相，但係我哋都建議啲相大家就可以好好收藏啦，係啦。咁啊，第時俾啲屋企人回味下啦，係啦。係啊。咁我哋都係要一張近照嘅原因，都係確保你入會嘅時候真係同你個樣貌係相似啦。咁當然啦，呢張相片我哋都係作為一個官方嘅文件記錄嘅。咁正話高生提過，點解啊？你哋可能有啲朋友幫我哋做推廣嘅時候，佢會話嚟到做一張電子相，因為大家都知啦，可能長者你可能入會嘅時候係10年前，咁其實10年前你嗰張官方相俾我哋做記錄嘅，咁同你10年後嘅樣貌其實都可能有一啲轉變，所以你每一年嚟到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用電子相鏡頭啦，同你去影一張相，咁等我哋都可以有你哋嘅近照喺我哋嘅電腦嗰度去存檔。咁我哋基本上都唔會有啲咩特別用途。咁除非就係大家都知我哋而家嘅會員證係冇相片啦。咁有陣時我哋真係對於係咪你本人用緊張會員證，我哋有懷疑嘅時候，我哋先至會開翻你個電子相出嚟對一對照。如果唔係基本上嘅話，我哋都唔會開你張相出嚟，我嚟做啲乜嘢嘅身份認證嘅。咁呢個大家都可能留意一下。
咁係舊會員，因為佢其實當初已經交過相，所以佢翻到嚟我哋先會影一張電子相，所以令到佢哋可能入會好多年前啦，咁佢哋都唔記得自己交過相，就會變咗同啲新朋友講啊，嚟到會幫你影相唔使帶相，所以就會有少少呢一個嘅出入喺度啊，所以正話高生都強調要帶相嘅原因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咧，咁而家咧，咁我哋都工聯會都出咗一個手機應用程式啦。咁其實有時我哋啲會員有時都會問啊，嗰個程式係咪而家都有㗎啦？咁係嘅。如果而家大家成功入會或者續會咧，咁嗰個同步嗰個手機應用程式都會顯示到我哋嗰張電子嘅證喺入面嘅啦，但係我哋都係呼籲大家咧，都係攜帶實體證件俾我哋。咁因為有時開個程式咧，個時間咧可能會比較耐少少啊，咁所以我哋就方便嘅流程咧，咁我哋就用個實體證咧，就可能會方便到大家咁樣咯。係啦，同埋喺嗰個電子證上面，我哋都有少少分別嘅。因為如果你係工會嘅會員，你過咗期，咁你喺個電子證上面咧，依舊會出到你嗰個會員證，但係佢就可能變咗灰色或者冇咗彩色啦。咁但係我哋康寧嘅會籍就比較特別啦。當你過咗期，佢就唔會喺嗰個工聯 Apps 裏邊顯示到出嚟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有陣時都係講啊，帶翻張實體證，我哋就會穩陣啲啦。有陣時喺報名或者各個安排上面都係，係啦。咁呢個咧，咁最後再呼籲翻一句咧，如果大家咧有啲個人嘅資料更改咧，咁啊記得通知翻我哋，因為有時我哋都會發現咧，大家嘅電話號碼即係留俾我哋嘅會員系統嘅電話號碼，同埋我哋 WhatsApp 嘅電話號碼咧，又未必係同一個 number 嚟嘅喎。咁所以如果大家用緊唔同嘅 number，咁不如就索性直接改咗我哋嘅資料啦。咁啊令到我哋啲資料係可以統一啲啦。因為有時話WhatsApp 收一個，跟住電話又用一個，咁可能我哋喺度更新個資料嘅時候，我哋同事都會好容易混淆咗嘅。咁呢個就大家都要留意翻啦。係啦，同埋如果你搬咗屋嘅話，其實你都可以同我哋講一聲啦。因為有陣時當我哋做長者探訪嘅時候，咁我哋可能打電話同你約啊上門做探訪，咁可能有陣時我哋嘅義工朋友打電話嘅時候咧，佢可能會問漏咗你一句有冇搬到屋啊？咁原來去到探訪當日上咗門，原來有啲老嘅同我講，我搬咗好耐啦，不過唔記得同你哋講翻，咁我哋就會有即係浪費咗我哋當日嘅安排啦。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有任何搬咗地址啊，你都話聲俾我哋知，等我哋嘅義工都真係如果有機會去家訪嘅時候，都唔會行錯路咯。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會員嘅入會續會嘅事項啦。咁跟住就又係另一個老生常談嘅話題啦，就係啲風季雨季嘅安排。係啦，冇辦法，因為其實7至9月咧就一定係最犀利噶啦。咁所以我哋呢2次嘅安排，我哋都要預早話俾大家聽啦。咁大家都早啲知道吓，咁我哋不斷提，咁你哋可以知道啦。咁基本上黃色暴雨警告咧，我哋中心係所有嘢都係照開嘅。咁除咗戶外活動，我哋可能你要留意我哋電話之外，咁中心正常開放班組各樣照常嘅。好啦，紅色暴雨咧，我哋中心係開放嘅，但係興趣班組、小組同埋戶外活動，我哋就會停。咁但係呢個咧，大家就要留意一下，因為有陣時紅色暴雨會掛得好急嘅。咁所以正話高生提緊 WhatsApp 嗰樣，亦都係好重要啦。即係如果你出門口前你冇睇天氣嘅話，咁你可能都要留意一下。你見到出邊可能黑晒天啊，咁你都可能留意下我哋 WhatsApp 會唔會通知大家有冇停課啊各樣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紅色暴雨嘅安排。因為我哋土瓜灣中心嘅會員比較特別啦。咁有陣時我哋啲老友記唔係住喺土瓜灣區，咁佢可能真係要跨區翻嚟上堂嘅時候，咁除咗我哋出 WhatsApp 提你哋之外，你哋自己出門口前都要留意一下。同埋最緊要一句就係就算我哋唔停堂都好，如果你出門口嘅時候環境好惡劣，咁我哋都唔建議大家為咗上興趣班而真係暴風雨。即係有陣時上少一堂，我哋始終長者中心嘅興趣課程唔係證書啊嘛，唔係愛嚟考試嘅，咁自身安全係大過所有嘅嘢嘅。好，咁正話就係紅色暴雨啦。咁其實黑色暴雨同紅色暴雨係一模一樣嘅。
咁唯獨是當黑色暴雨懸掛嘅時候，中心係應該咁講9點前，中心係唔會開放嘅。但係當我哋正常開咗門9點之後，懸掛起黑色暴雨警告，中心係會開放俾各位老友記入嚟係遮風擋雨嘅。咁但係所有嘅班組啊、戶外活動，我哋係一定暫停嘅。咁亦都係嗰句啦，我哋知道有啲老友記真係跨區嚟嘅，咁但係冇辦法，我哋都係要唔想我哋長者受危險啊！咁所以當佢懸掛嘅時候，我哋就一定會即刻停課。咁但係中心係會維持一個安全嘅地方俾你哋去遮風擋雨，只不過係唔上堂啫。咁呢個大家都要留意下，呢個就係黃雨、紅雨、黑雨嘅分別。好啦，颱風就交俾阿高生講啦。颱風其實颱風嘅指引咧就同雨勢嘅指引咧就差唔多嘅。1號風球咧，中心所有嘢都係照舊嘅。咁當然啦，咁有啲戶外嘅活動，我哋又視乎翻當時嘅天氣點樣啦。咁3號風球咁就會興趣班組咧都係暫停嘅啦，中心都係依然開放俾大家入嚟休息嘅，係啦。咁8號風球都係啦。咁如果9點前懸掛8號風球，咁就會中心暫停開放啦。咁之後咧，如果停咗咧，咁我哋咧嘅中心嘅指引就特別啲嘅，係啦。咁如果晏晝1點鐘之後先錄波咧，咁我哋咧都係會暫停開放中心嘅。咁啊，大家記住咯，因為咧有啲出面嘅中心係錄波前後2個鐘頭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呢個係同其他中心咧會有啲特別嘅，係啦。咁啊1點鐘係一個界限嚟嘅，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土瓜灣中心嘅班組咧就比較特別嘅，咁因為當佢1點鐘落嘅時候，我哋2個鐘頭開放，其實我哋班組差唔多完堂㗎啦，因為好多我哋班組都係2點上堂。咁其實如果你1點落波，我哋同事翻到嚟都已經係3點，基本上我哋最遲嗰班3點半都完，所以都唔會開放到俾你大家上堂嘅。咁所以大家呢個就可能留意一下，我哋就會係12點59分前落波，我哋就會正常。當1點鐘落，我哋中心下晝就會暫停開放啦。係啦，咁又唔好到時嗱，咁都係嗰句啦。咁所有嘅嘢咧，咁因為而家政府或者天文台而家嘅信息都係比較實時、比較準嘅啦。咁如果我哋一收到啲指引喺辦公時間內咧，我哋都會盡量用 WhatsApp 通知翻大家嘅。所以咧，我哋都係不厭其煩咁同大家講啦。咁我一定要加我哋 WhatsApp 啊，定期留意下個 WhatsApp 嘅資訊啊，咁樣係啦。係啦，同埋如果你發覺你自己一路都收唔到我哋中心任何 WhatsApp 信息，其實你都可以攞個電話翻嚟，我哋3樓啦，我哋康寧土瓜灣中心，我哋幫大家睇一下會唔會係當中有啲咩問題出現咗，因為我哋都唔想突然之間老師停堂嘅時候，我哋通知唔到你哋，咁你哋就白行一次翻嚟啦，同埋即係如果好天停堂嘅話，咁都還好，有陣時紅色、黑色暴雨警告停堂，我哋真係擔心你哋係危險嘅。係啦，呢個咧就係天氣嘅指引同埋安排啦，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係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有啲活動嘅預告啦。咁頭先我哋一開波嘅時候就都講到有個 logo 黃色、橙色嘅 logo 咁啊，好醒眼嘅。係啦，咁而家咧咁我哋咧都將佢實體化咗喎。係啦。咁康寧社啦，唔覺就30週年啦。咁但係原來我哋講翻少少啦，即係其實我哋之前喺義工交流展阿潘醫生都有提過。我哋土瓜灣中心其實係早過康寧社成立嘅，咁所以有啲老友記可能都話唔止30年㗎喎。係啊，就會有呢一個因素喺度。因為當初就成立咗土瓜灣中心，大家已經翻嚟玩緊嘅時候，咁我哋先再成立康寧服務社嘅。咁如果跟康寧服務社咧，就係30週年。咁今年30週年嘅關係啦，咁我哋都有啲實體化咗一啲嘅紀念產品俾各位會員可以我哋買咗之後做嚟收藏啦，即係30週年係好難得嘅一個日子啊！係啦，咁我哋分別出咗3個嘅產品，咁第一個咧就係一個8骨嘅縮骨遮，咁呢個就係25蚊嘅，咁我哋呢把遮咧，有啲老友記都話係好實淨嘅，咁佢就唔係一啲好輕嘅6骨遮，咁變咗佢相對就會有少少重量，咁呢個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好，第二樣產品係咩啊？第二樣產品就係一本筆記本嚟嘅，咁咧有時大家可以上堂嘅時候又可以買一本做下筆記啊，係啦，咁裏邊呢個
間條啦，裏面係一個間條俾大家可以寫嘢嘅。咁只不過係封面上面會有我哋嘅logo 喺度啦。好，咁第三樣就係環保餐具盒，咁都係15蚊一份嘅。咁就會係一個不鏽鋼嘅餐具嚟嘅。咁裏邊會有筷子啦，有叉啦，同埋係有匙羹嘅。係啦，咁就會係3件嘅餐具。咁就有一個環保餐具盒裝住嘅。咁遮就25蚊，筆記本同埋環保餐具盒都係15蚊嘅。最重要啦，點樣可以買到呢個紀念品啊，高生？嗱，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咧，咁可以喺我哋嘅辦公時間之內咧，咁啊上嚟我哋中心度買，咁啊到時同我哋嘅同事講話你想買嗰個紀念品，咁我哋同事咧就會好樂意招呼大家嘅，係啦。有冇人每人可以限買幾多件嘅？高生？無限嘅，不設限嘅，係啦。只要我哋個數量足夠嘅話，大家都可以買嘅，買嚟送俾朋友都唔錯，宣傳下、推廣下我哋康寧社都可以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不妨喺辦公時間上，時間內上嚟我哋中心度買啦。大家應該都知我哋辦公時間，會唔知喎？係啦，都30年咯喎，係啦。咁我哋都係啦，星期1至5啦，咁就9點到5點，1點到2點食晏晝。係啦。星期6就9點到1點。星期6下晝同埋公眾假期星期日，我哋都係休息嘅。係啦，咁大家留意翻咯。跟住就有啲活動推介翻俾大家啦。咁嚟緊咧，我哋都之前都出咗宣傳啦。咁就有一個免費嘅驗眼，基本驗眼嘅服務。咁出咗宣傳之後，我哋都收到啲查詢。可唔可以驗到青光眼啊、白內障嗰啲啊？嗱，我哋呢個咧就好最基本嘅，就幫大家驗下嗰啲老花近視，係啦。咁啊，去到咁專業嘅青光眼或者係白內障咧，咁暫時就做唔到住，係啦。係啦，咁我哋都會係舉行嘅日期就係5月嘅13號啦。咁因為我哋每一位嘅朋友嚟到做驗眼都係大概要5至10分鐘嘅，咁所以我哋就分咗4個時段，每個時段都會有佢足夠嘅名額嘅。咁就5月13號啦，第一個時段就係10點到11點半，咁第二個時段就會係11點半到1點，咁1點到2點我哋食晏晝啦，咁我哋跟住晏晝2點到3點半就一節，跟住3點到5點就係最後一節。全日我哋就做咗4節嘅。好，咁點樣報名啊，高生？嗱，咁我哋咧大家見海報咧就有個 QR code 嘅，咁大家掃一掃或者有一條連結咧，咁出宣傳嘅時候都有一條連結嘅，咁啊大家撳入去，咁就會有個表格，大家填完就會自動幫大家報咗名嘅啦。咁多氹氣咁講一句啦，咁因為咧嗰個海報都寫咗，咁就每個人如果有需要就可以用優惠價200蚊配一副眼鏡。咁我哋要特別講明啦，個眼鏡咧係最基本嘅配備嘅啫，一個鏡片加個鏡框。如果你需要漸進啊或者其他嘅功能咧，咁就需要另外加價錢嘅。咁同埋咧，大家嘅任何交易咧，咁就會直接同個眼鏡商去做一個交易嘅。咁康寧社或者係土瓜灣中心咧就唔會介入於大家個交易入面嘅，係啦，咁所以變咗大家都係自行決定啦。即係如果你當日嚟到驗咗眼，咁你係覺得有需要配眼鏡嘅話，咁你就真係自己決定係咪喺我哋呢個活動上面配。抑或驗咗係有問題，你可以出去再尋求一個專業嘅意見，跟住先再決定係咪配眼鏡。咁呢一個咧，我相信各位老友記都會自行判斷到因為當日我哋都唔知會唔會有眼鏡供應商會好大力去推動佢啲眼鏡產品，咁我哋都講明俾大家聽，我哋就唔會強迫大家一定要配嘅，咁呢個大家就可能留意翻，到時係自己決定咯。唔需要話唔好意思，哎呀驗咗眼唔好意思，我一定要配就唔需要嘅。係啦，咁都如果大家配咗呢一切嘅售後服務咧，都係要跟眼鏡商嘅。呢個就要同大家講翻明啦。如果有啲咩查詢咁，可以隨時打電話上去問我哋啦。係啦，咁我哋電話27688902，27688902。係啦，咁呢個活動都報緊名噶啦。咁如果大家覺得有需要嘅，都可以仲有名額嘅情況底下咧，都可以繼續報名。係啦，咁跟住落嚟有啲嚟緊7月咯喎，7月又係回歸嘅日子咯，係啦。今年回歸幾多週年啊？今年好似28週年噶啦，係啦。咁其實每逢7月1號咧，都會係香港嘅一個大日子啦。咁我哋康寧社咧，今年我哋都會喺6月28號嘅星期六晏晝就喺9樓嘅禮堂，咁我哋就會有啲
朋友仔啦嚟唱歌，咁同俾大家聽下歌，咁跟住我哋送份小禮物送翻俾各位啦。咁回歸呢個話題上面咧，咁除咗我哋康寧搞呢個唱歌俾大家聽之外咧，大家都要留意一下，每逢7月1號咧，其實特區政府都會有好多優惠會提供俾我哋香港市民嘅喎。係啊，咁但係咧，因為而家都仲係早啊，我哋5月，所以我哋都未有掌握咗好多當日嘅優惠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講翻以前曾經有個咩優惠，係咪交通工具啦，好似係電車啊，或者食肆有幾多折啊咁樣。係啦，咁今年因為而家仲係5月嘅關係，我哋真係未知道。係啦，咁但係唔緊要，如果當我哋會知道政府多啲信息嘅時候，我哋可能又會請數碼義工隊拍下啲宣傳片推廣俾大家都可以嘅。係啦，咁但係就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先攞咗我哋康寧舉辦嘅康寧同心慶回歸活動嘅門票先。咁5月19號開始咧，就會喺翻我哋3樓普工人中心嗰度派門券。咁都係啦，你可以出示我哋康寧嘅電子證，又或者實體卡。咁你過到嚟我哋辦公時間啦，過到嚟我哋嗰度攞門票，一個會員最多可以攞2張。咁但係咧，我哋最緊要就係提各位真係你攞咗票真係要嚟啦，因為我哋都會有陣時都會見到個出席率，你係會令到我哋好擔心嘅。因為始終係一個免費活動，有好多老友記都會係免費我先攞咗，咁到時唔得閒嚟咪算數咯。咁但係因為我哋搞嗰個禮堂都比較大啊，咁如果我哋個個攞咗飛，或者真係啲朋友唔出席咧，咁其實就會係好多吉位出現咗啊。咁所以變咗我哋都唔想影響到演出者嚟到我哋嘅康寧社啲老友記咁樣㗎。攞咗咁多飛都唔出現，咁又會令到演出者唔開心啦。咁所以我哋都想大家攞咗飛記得要嚟就得啦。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咁啊記得上嚟攞飛啦。但係攞咗飛又一定要確保出席啦，咁樣係啦。係啦，咁呢個就親身上到嚟攞飛就得㗎啦。OK， 好，咁跟住我哋有另外一個活動推介咯。係啦，而家長者咧，好多時都會翻下內地啦。係啦。再進一步就可能講緊會翻內地養老啦。咁所以會衍生咗好多關於內地安老嘅福利問題啊。係啊。咁我哋今次都邀請咗我哋嘅友好單位啦，我哋都係我哋工聯會嘅大灣區社會服務社。咁咧，我哋就一齊合辦咗一個講座，叫做長者內地安老福利知多啲嘅講座，俾各位老友記參加嘅。咁活動日期就會係6月嘅6號咁差唔多，因為都係5月宣傳6月嘅活動。好啦，咁我哋預咧就係2點半到4點，就喺翻我哋工人俱樂部嘅8樓禮堂。係啦，咁呢個報名咧就會比較特別啲嘅，我哋就唔係一個實體報名。咁因為我哋都想係一個電子，方便一啲住得遠嘅老友記，唔使專登為咗個講座，佢可能要用9個字搭程車過嚟我哋度報個名，跟住又話翻屋企又要用9個字。咁我哋都用咗一個網上 Google Form 嘅報名形式，會俾大家去做。咁我哋都知嘅喺個過程上面咧，可能有啲老友記佢唔識用。咁我哋都會鼓勵大家嘗試下。又或者你真係唔識，你可以攞埋你個智能電話上嚟，我哋同各位一齊做。咁你學咗呢次之後，咁我哋當下一次再有啲好吸引或者好好嘅活動，又係透過呢個模式報名嘅時候，咁大家就可以第一時間去到報名啦。咁當然啦，即係數碼時代係一路向前嘅啦，唔會向翻後嘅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喺呢一個時候去學習。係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咁啊可以嘗試喺網上報名啦。如果真係今次話個技術上做唔到嘅，咁我哋歡迎大家可以上嚟向我哋嘅同事了解啦。咁我哋頭先周生講咗啦，有個數碼義工隊，咁我哋都啲義工都好樂意幫大家手嘅，係啦。咁我哋都介紹下我哋呢個講座內容會講啲咩啦。咁我相信其實呢個講座嘅內容咧，有啲阿高生應該好清楚噶啦。咁包括咗我哋廣東嘅福建計劃啦，咁同埋我哋之前我哋都會有啲係講緊長者生活津貼啦。咁即係廣東計劃下邊嘅長者生活津貼啦。係啦。
我哋之前都同啲老友記翻過大陸，我哋做考察，就係一啲嘅院舍啦，或者我哋醫療券嘅試點計劃啦，同埋仲有啲內地嘅醫保啊，或者居民證點樣處理啊，係啦。咁所以我相信呢一啲嘅議題都會係對於即係有興趣係啦，翻大陸生活或者成日翻去玩嘅老友記咧，都會係好吸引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把握時間去報名。因為8樓就唔同9樓。8樓個場地真係細好多，咁所以咧名額就真係有限啦。係啦，咁所以大家就把握時間就撳一撳嗱，其實咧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嗰個報名。我哋有張圖片俾大家啦。咁圖片下邊咧，我哋咪有段文字㗎嘛。係啦。去到文字最下邊咧就係報名，跟住大家就會見到有一條 HTTP 嘅連結。係啦。我哋一撳咗嗰個連結咧，就會將大家帶到去報名嗰個頁面㗎咯喎。報名頁面我哋填嘅資料都係好簡單嘅啫。我哋姓名啦、電話同埋會員證3樣嘢。係啦，就係咁簡單。咁你報咗，跟住你發送出去，其實就已經成功報名，冇想象中咁難嘅。咁同埋都係嗰句，如果大家加咗我哋53192554個電話，你會見到我哋土瓜灣中心嘅 logo，同埋有我哋個名發送俾你嘅，就唔會係一啲詐騙。又或者你係好擔心嘅，你可以打個電話過嚟問下我哋嗰條 link 係咪撳得，係咪我哋發俾你嘅？咁就免卻咗唔需要大家山長水遠嚟報一個講座。係啦，咁大家都係隨住個時代嘅發展，科技嘅應用會越嚟越多嘅啦。咁所以頭先生都講啦，咁我哋都係好推動大家用翻啲智能嘅科技啦。咁呢個都係一個要適應嘅過程。咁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同大家一齊慢慢適應翻呢個轉變啦。係啦，我諗好重要嘅就係如果有興趣翻大陸玩啊或者生活嘅老友記咧，智能手機係走唔開嘅嗰樣嘢，因為大家都知我哋翻到國內每一樣嘢都係靠手機，即係我自己都有啲朋友都係嘅，佢可能翻大陸買餸。全部都係智能付款，你攞張錢俾嗰個小販，佢可能係冇得找俾你嘅。咁又或者我哋好常用嘅就係我嚟搭車啦，係啦，或者我嚟 call 車啊，各樣其實都係喺國內係好需要學習智能手機嘅一個工具咯。係啦，咁所以大家又可以睇一睇個情況，係啦，咁係啦，跟住落嚟就有啲講緊數碼嘅嘢，咁我哋又好似有啲數碼嘅嘢俾大家喎。冇錯啦。咁中石化咧，中石化公司啦，咁其實就我哋都係一個友好嘅合作夥伴嚟啦。咁佢今年咧，因為佢哋公司咧就會有啲電腦會折舊啊。咁但係佢哋又唔想浪費，因為嗰啲電腦咧係佢哋嘅職員用緊，咁佢哋會換一啲新嘅電腦。咁但係佢哋覺得呢一批電腦仲用得嘅，咁亦都係冇任何問題。咁佢哋又唔想送去回收或者俾人報銷咗，咁所以佢就有一批電腦送咗俾我哋康寧社。咁當中咧，我哋都有一部分喺土瓜灣中心嗰度可以俾我哋嘅會員用嘅，即係可以送出去俾我哋嘅會員嘅。咁如果有興趣嘅，咁大家都可以經網上報名啦。咁你登記咗，咁我哋進行完篩選評審之後，我哋就會聯絡翻各位，咁你哋就可以領取到中石化嘅二手電腦啦。咁講明先，二手電腦裏邊嘅內涵咧，咁我哋都唔可以話俾大家聽，佢係一定係包 Windows 10、Windows 11，又或者 Windows 7定係 Windows 幾，因為我哋係控制唔到，因為呢批機始終都係中石化嘅同事去用緊嘅，咁佢哋都係唔想浪費咗，所以送俾我哋。咁所以你問佢係，但係一定會有個正版 Windows 俾大家。但係你話係 Windows 幾，我哋就真係唔知道。咁同埋有啲可能叻啲嘅，可能講緊 Intel 357係啦。咁我哋都唔知，總之佢嚟到我哋，咁當然啦，呢批電腦中石化嘅 IT 部門佢哋會檢測過先至送俾我哋嘅。咁嚟到我哋中心咧，我哋都會再開下啲電腦睇下有冇問題，我哋先會送出去俾我哋嘅老友記，確保你一定係用得嘅嗰部電腦。咁咁同埋除咗我講咗嘅電腦主機啦。
咁佢亦都會包咗一個 mon，咁包咗 keyboard 同埋一個 mouse 嘅，即係滑鼠嘅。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就可以先登記。咁我哋稍後就會再聯絡翻各位邊啲係合資格可以攞到領取呢部電腦嘅朋友。係啦，咁同埋要同大家先講明啦，因為頭先曾生都講咗啦，咁一啲嘅電腦周邊嘅基本設施咧，我哋都即係中石化嗰邊都有配置俾我哋嘅。但係咧，因為都知道有啲老友嘅屋企咧，可能未必有上網，咁你用開手機上網就冇特別再攞一個上網線去上網嘅。咁如果真係屋企冇上網嘅話咧，咁咧就要自己再去嗰啲上網公司個申請啦。咁呢個咧我哋就唔包嘅。咁當然嗰啲月費啊嗰啲就要到你要視乎翻邊間公司，自己再同佢了解啦。係啦，因為我哋都明白有時小朋友幫老友記整完個手機，咁手機都可以上到網。然後忽略咗，然後屋企都需要一條上網線嘅喎，咁呢個大家要自行準備嘅。如果有興趣，呢個要自己要納入呢個考慮啦。因為月費我諗最平都要幾十蚊起嘅啦，係啦。咁同埋我哋都講啦，即係電腦我哋係基本同大家檢查過啦，咁確保係用到嘅。咁但係你話送咗去府上之後，我哋可能幫你哋安裝完，咁你哋一路用緊之後衍生嘅電腦有任何故障咧，咁我哋就冇再特別提供呢個維修服務俾各位嘅。咁呢個各位都要自行決定係咪真係會申請呢部電腦啦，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一個長者中心嘅職員，你叫我哋維修電腦，其實我哋都未必係啦，咁所以呢個都要大家要了解，但我哋一定會確保啲電腦係用得嘅，咁用得之後你演變出嚟嘅問題，我哋就真係幫大家解決唔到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有興趣嘅，咁就可以登記啦。如果話係想了解多啲嘅，都係嗰句上嚟中心或者打個電話俾我哋了解下個計劃啦。好。係啦，咁跟住落嚟有啲好簡單嘅福利啦。咁頭先我哋都講政府而家喺內地推咗一啲嘅老友記嘅福利，咁我哋香港不嬲都有啲長期用開嘅福利啦。咁譬如生果金啦、長生津啦，同埋醫療券啊，咁呢都一路都用緊嘅。咁嚟緊咧就應該都知道個財政預算案咧都出咗嘅，咁就可能綜援啊或者有啲福利金會有出雙糧或者半糧係啦，半糧係啦，咁都好似有消息，好似5月會有進一步嘅公佈啦。咁如果有進一步嘅消息之後咧，咁我哋又會可能會發放啲消息俾大家，係啦。係，咁呢個都係恒久以嚟嘅，你開個戶口就個戶口噶啦，係啦，問題都唔會太大。唯一可以提嘅就好似早前就大家都應該收到一封粉紅色嘅信啦，咁啊就做一啲嘅資產嘅核實啦。咁如果大家收到嘅，咁就記得按時填翻俾社署申報翻自己嘅個人資產啦，係啦。咁跟住就我哋頭先講啦，有個數碼義工隊啊嘛，咁嚟緊今年又係一個特別嘅年份啦。咁而家政府嘅宣傳片或者係我哋工聯嘅一啲嘅宣傳片都出咗一啲嘅呼籲啦。冇錯，係啦，咁我哋就出咗一個，咁我哋嘅數碼義工又盡咗我哋呼籲翻我哋啲會員，咁啊可以盡翻我哋嘅公民責任啦。咁我哋不妨去睇一睇片啦。係啦，好，我哋準備播條片俾大家睇下。係啦。Hello， 大家好，我係數碼義工阿 May。有樣嘢想考考大家嘅，大家知唔知道2025年12月7日星期日係咩日子啊？嗱，好多人都答啱咗啦。原來今年嘅12月7日就係立法會換屆選舉。各位老友記，到時記得用你自己手上嘅一票選出你心目中有能力、有擔當嘅立法會議員啦。以下有啲有用嘅資訊想提提大家嘅。如果老友記仲未登記做選民嘅呢，25年6月2日之前登記啦，咁就可以喺年尾嘅投票日參與投票。老友記如果搬咗屋嘅話，就記得喺6月2號之前通知選舉事務處改返個正確嘅地址喎。另外，如果自己唔肯定我係未登記嘅選民呢，咁大家可以去到選舉事務處嘅網頁揾到選民資料，網上查閱系統查一查就清楚晒㗎啦。至於點樣登記做選民呢？
大家可以透過智方便提交地方選區選民新登記或者更新選民登記資料。除咗網上申請之外咧，大家亦都可以用紙本去填表格登記嘅。選民登記同埋更新登記資料嘅指定表格，大家可以去到選民登記網站下載啦，又或者去各區嘅民政事務處、公共屋邨辦事處同埋選舉事務處索取。咁填妥嘅表格可以交去邊度啊？嗱，可以郵寄去九龍觀塘道388號創紀之城1期渣打銀行中心29樓嘅選舉事務處，亦都可以傳真去28911180，電郵或者上載去選舉事務處電子表格上載平台都可以㗎。另外各位老友記，如果覺得好煩啊嗰啲，咁你亦都可以嚟到我哋康寧服務社2間中心，我哋都好樂意幫各位老友記登記嘅。大家可以喺我哋辦公時間上嚟揾我哋幫手啦。最後再提大家，6月2號就截止登記啦，記得喺6月2號之前登記啦。好，咁啊睇完條片啦，咁啊大家如果有需要更改啲選民嘅資料或者係未登記嘅，需要登記嘅，咁可以隨時上嚟揾我哋啦，或者係經頭先講嘅嗰啲方法去做咯。係啦，咁同埋最緊要6月2號之前就要處理好咯。係啦，就會過咗期，咁你今年12月嘅選舉你就冇得投票噶啦。係啦，好，咁就今日就時間都差唔多咯。好，我哋下次再見。好啦，拜拜。